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新年直播送大禮，有咩大禮先？嚟緊咧，我哋3月4號嘅晚上10點鐘會喺直播去同大家見面嘅喎。咁當晚咧，我哋除咗會有豐富嘅禮物送俾大家之外咧，會有好多着數啦，記得入嚟攞啊！好想知，想知記得入直播咯。咁嚟緊除咗呢兩樣嘢之外咧，唔好忘記我哋而家係新年嘅期間，唔少得係做啲咩先？我好想收利是咯！係咯，因為我哋會派利是㗎。哇，太開心啦！咁識得我哋嘅朋友仔咧，除咗自己入嚟之餘咧，記得啊，將呢條 link 咧都分享俾身邊嘅朋友。梗係要啦，咁着數。係啦，記得入嚟之後咧，喺留言區咧打返自己嘅名先。係啦，咁樣就係即時有個抽獎㗎啦。淨係課呢班朋友㗎咋，寫名再寫名，重要嘅事情講3次。冇錯。除咗咧頭先你講派利是之餘啦，哇！我哋仲有一個全城限量版嘅攪拌機，我知你都唔捨得用啊嘛，好我哋好恨用㗎，啊！好正㗎。其實真係好靚嘅，已經好好用㗎嗰個攪拌機。我哋所有嘅禮物都好實用之餘咧，都係貼心。精挑細選。如果咧你係第一次同我哋接觸啦，無論係朋友咧 send 條 link 俾你啦，定係咁有緣喺網絡當中遇到我哋呢啲靚女，咁你證明咧你今年咧馬年係馬上行大運，因為咧即刻有好多個報班嘅優惠啦，冇錯，有多變靚變 fit 嘅優惠。同埋咧，如果你處一個咧想減重啦、出馬甲線一個迷思期，我哋全部幫你免費去拆解嘅，一解答你嘅問題。好多着數等大家。係啊，識我哋嘅朋友知我哋幾闊綽嘅，未識唔緊要啊，當晚入到嚟就知我哋幾豪，唔係豪邁係豪爽啊 Yes 好，3月4號晚10點鐘直播見。